呢度係聖安娜，今日呢個冥想可能會有一啲情緒，但係請你記住，所有情緒都冇分啱同錯。即使有情緒，我哋都唔需要逃避佢。呢樣嘢唔等於你嘅脆弱，呢個係你嘅身體終於有空間去感受一啲好耐冇俾人感受過嘅嘢。揾一個舒服嘅位置，令你感覺安全嘅地方，瞓低或者坐低都可以。今日我想帶你去見一個人，一個可能你好耐冇好好見過嘅人。準備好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先感受下你嘅身體呢一刻喺邊一度，感受下你背脊嘅支撐係你張凳或者床墊上邊，你挨住嘅力量，佢承托你嘅力量。感受下你嘅腳掌或者你成隻腳接觸緊地面或者係床嘅重量。做一次深呼吸，讓個鼻吸氣，將啲空氣慢慢填滿你嘅心口，然後繼續填滿你嘅腹部。再呼氣，用個嘴慢慢呼，先將今日所有緊張輕輕吹走。再試多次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好，而家你嘅身體就喺呢一度，我哋再將你嘅心慢慢咁跟住去到呢個空間入邊，我哋去一個地方，一個只係存在喺你心裏邊嘅地方，跟住我把聲，我哋慢慢行過去啦。我想邀請你喺你個腦海入邊想象一個空間，呢個空間係你小朋友嘅時候感覺最自在嘅地方，可能係你間房，或者一條街，一個你記得唔係好仔細，但係感覺熟悉嘅地方。請佢慢慢浮現喺你嘅腦入邊啦。而家呢個空間入邊，你見到個小朋友，嗰個小朋友就係你自己。請用你嘅直覺去決定佢幾多歲，唔需要諗太多。我哋細心啲望下個小朋友，佢喺度做緊咩啊？佢個樣係點噶？佢嘅表情呢？佢睇起上嚟快唔快樂啊？我哋依家試下慢慢咁行過去，行到去隔籬，佢見到你啦。你踎低個身，等你自己同佢隻眼喺同一個高度。你望住佢隻眼，你見到啲咩啊？或者你見到一個渴望被看見嘅小朋友，或者你見到一個已經學識唔再去麻煩其他人嘅小朋友，或者你見到一個唔係好確定自己值唔值得被愛嘅小朋友。無論你見到啲咩，就由佢停喺度。我哋嘗試繼續感受佢。我哋做一次深呼吸先，
吸氣，呼氣。你而家淨係見到呢個小朋友，只係見到，有任何情緒都冇問題。而家我想請你同呢個小朋友對話，請你跟住我嘅說話，細細聲咁講出嚟。呢啲說話，我希望你係由個心裏邊講俾呢個小朋友聽嘅。我見到你啦，我知道有時候你覺得好孤單，我知道有時候你唔肯定自己係咪被愛。但我想你知道，你唔需要做任何事先值得被愛。你本來就已經足夠啦。喺你講呢啲說話同時，再幻想下嗰位小朋友會有啲咩表情？如果呢個時候有情緒嚟到，由佢嚟啊，唔需要抗拒佢。我哋繼續同個小朋友講，有啲嘢唔係你嘅錯。你已經好努力啦。作為一個小朋友，可以做嘅你都做咗啦。我哋試下摸下佢個頭，繼續同佢講，我知道有時候冇大人教你點樣感受自己嘅情緒。冇大人同你講，難過係可以嘅，憤怒係可以嘅，恐懼係可以嘅，喊係可以嘅。但我而家話畀你聽，所有你感受過嘅都係真實嘅。都係值得被感受嘅。而家如果你願意，請你打開你嘅手臂，俾呢個小朋友慢慢去靠近你，等佢慢慢行過嚟，你將佢抱住。攬一攬佢，感受下佢嘅重量，同佢講最後一句說話：我會照顧你，從而家開始，我會照顧你，你唔需要再一個人撐住啦。等你自己同你自己一齊喺呢個擁抱裏邊，停留喺呢個空間。而家我想問你一啲問題，你喺心裏邊答就 OK 啦。如果你係呢個小朋友嘅父母，你希望佢喺一個咩環境之下長大啊？
你希望佢得到啲咩啊？你會唔會希望佢知道佢嘅感受係重要嘅？你會唔會希望佢知道犯錯係可以嘅，只要願意重新咁企返起身？會唔會希望佢知道佢唔需要完美先值得被愛？我哋再諗下，你想佢得到啲咩？而家我想同你講樣嘢，頭先你所諗到嘅嘢，就係一直你想畀嗰個小朋友嘅嘢，就係一直你想畀你自己嘅嘢。Reparenting， 重新養育自己，唔係要改變過去，而係從今日開始，成為你自己一直需要嗰位大人。當你攰嘅時候，可以同自己講：你攰啦，你需要休息。呢樣嘢係可以㗎。當你犯錯嘅時候，同自己講：你已經盡力啦，我哋喺呢度重新開始。當你唔確定自己夠唔夠好嘅時候，你可以同自己講：你本來就已經足夠。呢啲說話，你可能從來未喺其他人嘅口中聽過，但係你可以從今日開始，由你自己嘅口裏邊講畀自己聽。繼續保持呼吸，慢慢將呢個感覺沉澱一下。等你嘅身體記住，慢慢咁將呢個空間，嗰個小朋友慢慢縮細，飄咗去你而家嘅心入邊。佢唔係離開咗，佢會一直喺嗰度。而家佢知道有你重新陪住佢，慢慢咁將注意力帶返去而家你嘅身體，試下喐下手指，喐下腳趾。感受返你背部嘅支撐，感受返你腳下嘅重量。我哋做一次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。當你準備好，可以慢慢擘大隻眼。唔需要太急，我想用一句說話陪你帶走今日嘅練習。你一直喺度尋找嘅嗰種愛，其實一直喺度等緊你，從你自己身上帶返畀自己。多謝你今日嘅勇氣，我係Senola，繼續一齊揾返嗰半秒空間。靜靜呼吸，溫柔同行。Namaste。